大家好，我係註冊營養師陳國斌 Leslie 啊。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一日裡面最少要食幾多碳水化合物。長久以嚟啊，我哋飲食入面咧應該食幾多碳水化合物，甚至乎應唔應該食碳水化合物咧，都有好多爭議。呢一年咧，美國嗰邊咧推出咗全新嘅飲食建議 Dietary Guidelines for Americans 2025到2030啊，再一次引發咗大家對於應該食幾多碳水化合物嘅討論。事關呢個飲食建議咧，將過去我哋認為咧要食最多嘅碳水化合物放咗喺一個倒轉飲食金字塔嘅最底層，仲列明咧每日只係建議咧進食2到4份嘅全穀類食材啦。相比起咧，同樣係嚟自美國接近30年前嘅一個健康飲食建議，每日進食6至11份嘅全穀類咧，有極大嘅差異。所以好多人咧就聯想到啦，穀類食材所蘊含嘅碳水化合物係咪對人體有害呢？所以應該要食少啲，甚至乎係完全唔食呢？今日呢條片咧，我哋想解答1、2條問題啦，就係世界上各大嘅醫療機構有冇就住碳水化合物嘅攝入量啊，定出啲乜嘢嘅建議呢？另外就係我哋係咪需要食少啲碳水化合物呢？如果你真係想食少啲碳水化合物，又有冇話一個最少嘅份量？最少我哋唔可以咧食少過呢個份量。為咗咧大家能夠咧更加了解世界各地健康組織咧對於碳水化合物攝入量嘅建議差異咧，今次我哋就用咗一碗嘅冷麵啊，形象化咁樣俾大家睇到咧各地健康飲食建議嘅差別啦。喺日常嘅飲食當中咧，除咗酒精以外咧，其實只係得3種宏量營養素咧可以為身體提供熱量嘅。第一種就係碳水化合物啦，喺呢碗冷麵入面咧，我哋就用咗蕎麥麵作為代表。我哋可以將佢煮熟咗之後咧，放翻入一啲冰水裏面冰鎮一下，令到啲蕎麥麵咧更加爽口彈牙。之後我哋就可以隔水備用啦。而第二種咧可以為身體提供熱量嘅宏量營養素就係脂肪啦。喺呢度咧，我哋就用咗一個咧酸酸味味嘅芝麻醬咧作為脂肪嘅代表啦。芝麻本身咧就蘊含大量嘅不飽和脂肪啦，我哋可以將佢咧磨成粉末啊，再做成醬料，又或者咧加啲油落去啊，放入攪拌機將芝麻攪成芝麻醬，再之後咧加啲水稀釋就可以做成醬汁啦。嗱，如果你嫌麻煩嘅話咧，都可以去超市啦，買翻樽中東芝麻醬 Tahini 咧做代替品嘅。嗱，只要我哋加適量嘅水咧，將一啲結塔塔嘅純芝麻醬稀釋啦，份量咧大概係芝麻同水嘅比例1:1，又或者1:1.5。稀釋咗咧，我哋就可以做醬汁啦。嗱，而調味料方面咧，我哋可以咧加少少嘅醬油啦，再加啲青檸汁入去，少量嘅糖，再放翻一啲咧炒香咗嘅芝麻入去，咁就可以做翻一個又香口又酸酸甜甜嘅芝麻醬啦。嗱，當然啦，呢一個芝麻醬裡面咧就唔係完全係脂肪嚟嘅。因為芝麻本身就蘊含一定嘅蛋白質成分啦，同埋微量嘅碳水化合物啊。不過咧，芝麻醬裡面絕大部分嘅熱量都係嚟自脂肪嘅，所以今次咧我哋就用咗呢個芝麻醬作為我哋日常飲食中脂肪嘅代表啦。嗱，至於蛋白質方面咧，我哋就揀選咗雞胸作為代表啦。即食雞胸大家就食得多啦，今次我哋就揀選咗呢一個熟成雞胸啊，質地上邊就更加細嫩啦。我哋可以咧用少少鹽啦，將啲雞胸醃一醃，然之後咧我哋就隔水蒸熟佢。蒸熟佢之後咧，我哋就將佢攤凍啦。我哋可以將佢拆成細絲，又或者咧我哋可以切咗一片片嚟用嘅。嗱，雖然塊雞胸去咗皮，但係仍然有少量嘅脂肪嘅。但係佢主要嘅熱量都係嚟自蛋白質，所以我哋就揀選咗雞胸作為我哋日常飲食中嘅蛋白質代表啦。嗱，當然咧一個冷麵要食得健康咧，我哋要加翻啲蔬菜食材落去啦。喺呢度咧，我哋就將啲甘筍同埋青瓜刨成絲啦，加翻入去我哋個冷麵入面。你中意嘅話咧，亦都可以咧加翻一啲芽菜，又或者咧係9層塔入去，咁整個冷麵嘅質感就更加清爽啦。嗱，喺開始示範之前咧，我都要解釋一下啦，
點解喺呢個冷麵裏面，我哋用咗一個田園風味十足嘅蕎麥麵呢？嗱，事實上現時咧流行嘅所謂去碳水化合物嘅講法咧，並唔係針對咧所有含有碳水化合物嘅食材嘅。嗱，若果唔係咧，美國嘅倒轉金字塔亦都唔會咧保留翻每日2到4份嘅全穀類飲食建議啦。事實上，水果、個別嘅蔬菜、奶類同埋乾豆類嘅食材咧，都蘊含一定嘅碳水化合物。而呢啲健康食材咧，仍然會保留喺我哋餐單上邊。我哋真正怕嘅咧係一啲纖維啦，同埋維他命 B 含量咧相對比較低啦，又或者糖分極高嘅一啲加工穀類製品啊，好似係纖維咧只係糙米飯1/3嘅白米飯啦，又或者係經過油炸嘅薯片、薯條，營養價值唔高嘅杯麵、即食麵，同埋營養水平極低嘅加糖飲品小食。所以我哋就回歸翻咧進食複合碳水化合物嘅原意啊，用翻呢個蕎麥麵就滿足翻我哋對於熱量啦、纖維同埋各種維他命 B 嘅需求啦。嗱，係時候咧，我哋要做個冷麵啦。但係究竟裡面嘅碳水化合物啦、蛋白質同埋脂肪嘅比例應該點樣放呢？其實唔係淨係我哋咧對於話每日要進食幾多碳水化合物咧有興趣嘅。之前咧有一個歐洲嘅跨國研究團隊咧分析咗全球主要嘅健康組織啊，佢哋對於碳水化合物每日攝取量嘅一啲建議嘅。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喺我哋下邊提供嘅連結裏面獲得更加多嘅資訊嘅。喺我再解釋落去之前咧，我都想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喜歡我哋呢個營養頻道所分享嘅資訊嘅話咧，都可以點個讚、訂閱我哋嘅頻道，再撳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次再有新片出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啦。按照呢個歐洲團隊嘅分析啦，建議我哋食最多碳水化合物嘅，竟然係 WHO、世衛同埋 FAO 糧食及農業組織啊！佢哋建議咧喺我哋嘅飲食裏面，55到75% 嘅熱量咧，應該係嚟自碳水化合物。嗱，如果我哋一日咧要攝取2000個卡路里嘅話咧，作為一個午餐啊，呢碗冷麵咧就需要含有600個卡路里。等我哋稱一稱咧，佢應該咧要放幾多蕎麥麵落去先？嗱，70%嘅熱量咧都係嚟自碳水化合物啦，咁啊都真係幾誇張嘅。呢度咧接近咧有大概1紮，應該係咁樣講，接近有2紮嘅蕎麥麵啊。嗱，假設咧我哋啲蔬菜嘅食材，好似係啲甘筍啦，同埋啲青瓜咧，本身嘅熱量咧係非常低嘅，咁我哋就冇計落去啦。咁我哋可以放埋啲青瓜落去啦。嗱，另外咧我哋可以放翻少少芽菜落去。嗱，放嗰啲蔬菜食材之後咧，剩翻落嚟嘅25% 熱量咧，我哋就將雞胸同埋咧芝麻醬平分嘅。亦都因為係咧，今次我哋用個蕎麥麵咧已經有一定嘅蛋白質成分啦，所以咧我哋雞胸嘅份量咧就相對少一啲，大概咧只係得1安士嘅啫。嗱，跟住落嚟咧就到咗放醬汁嘅時候啦。嗱，因為本身咧得大概10零個%嘅熱量係嚟自脂肪啦，所以我哋咧只係分到咧大概係2湯匙左右嘅芝麻醬嘅啫。嗱，大家就會問啦，哇，咁大兜嘅呢一個蕎麥麵得咁少嘅呢一個醬汁，點樣撈勻去呢？嗱，事實上，如果我哋飲食裏面咧，真係有75% 嘅熱量都係嚟自碳水化合物嘅咧，呢一個冷麵咧就呈現咗俾大家睇，佢嘅比例應該係有幾誇張啦。嗱，跟住落嚟咧，我就俾大家睇一睇啦，世界大部分嘅國家咧所接受嘅一個碳水化合物佔熱量攝取嘅比例。喺英國咧，佢哋就建議咧，碳水化合物咧大概提供1半嘅熱量啦。而咁多個國家當中咧，荷蘭咧係相對建議碳水化合物攝取量咧係比較低嘅國家，但係佢哋都唔建議咧碳水化合物佔整體熱量嘅攝取咧低過40%嘅。而中國居民膳食營養參考攝入量咧，亦都係建議大概50%嘅熱量咧應該係嚟自碳水化合物嘅。嗱，至於咧今次討論嘅焦點國家美國啦，其實到目前為止咧，佢哋仍然係建議飲食裡面有40%到60%嘅熱量咧，應該係嚟自碳水化合物嘅。嗱，所以當佢哋咧推出最新嘅飲食建議，所謂呢個倒轉嘅金字塔嘅時候咧，引起醫學界咁大嘅反應啦。因為呢一個嘅飲食建議咧並唔配合翻咧佢哋目前咧就各大宏量營養素啊所提供嘅熱量比例建議嘅，或者我哋都可以預期啦，佢哋咧應該喺不久嘅將來咧將會改變啊佢哋就宏量營養素攝取量比例嘅建議啊，咁樣就唔會再出現互相矛盾嘅地方啦。嗱，睇翻一個咧世界普遍咧各地都認同嘅碳水化合物飲食建議咧，我哋又做翻一個冷麵嚟睇下咯噃。嗱，雖然咧用到嘅冷麵份量咧就冇頭先咁多啦，
但係咧都有一個飽肚嘅份量嘅，尤其是係蕎麥麵啦，本身咧嗰蛋白質嘅成分咧都係比較豐富，亦都比較飽肚嘅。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按比例咧加翻一啲蔬菜食材落去啦。同樣嘅，我哋放翻少少芽菜落去啦。嗱，我哋咧亦都假設啊，剩低嘅一半熱量咧係由呢一個蛋白質同埋呢個脂肪平分嘅。咁喺呢個雞胸肉方面咧，今次我哋就大概咧分到3安士啦。嗱，而醬汁方面咧，我哋大概咧就可以加到3湯羹鬆啲啦。咁咧變咗個份量咧就比較合理一啲。咁你話撈個冷麵咧，始終碳水化合物咧都係比較咧可能擺落個口裏面咧。如果你話一啲油分都冇嘅話咧，就比較難咀嚼，又或者張住個口。咁樣望落去呢一個咁樣嘅碳水化合物、脂肪同埋蛋白質嘅比例係咪比較順眼一啲呢？嗱，近年咧都非常流行咧低碳水化合物飲食啦，但係又有冇醫療組織咧話每日唔可以食少過幾多碳水化合物？我哋就跟翻咧美國本地嘅標準啦，佢哋嘅 IOM 啦 Institute of Medicine 啊嘅每日建議攝取量即係 RDA 咧，就定咗碳水化合物嘅 RDA 為130克。即係建議咧，絕大部分人咧都跟住呢個份量去食嘅。嗱，究竟咧呢個標準係點樣定出嚟嘅咧？佢哋按照人類嘅腦部啊，係優先選用葡萄糖呢種碳水化合物作為主要嘅能量來源而計算出嚟嘅。嗱，以一個成年人嘅腦袋啦，大概每一日咧都會用到130克嘅葡萄糖嘅。佢哋就係定咗呢個嘅份量啦，避免啊因為缺乏能量咧而影響到我哋腦部日常嘅運作嘅。嗱，若果我哋將呢130克嘅碳水化合物啊整合翻落去一個2000卡路里嘅飲食嚟到計算嘅話咧，碳水化合物咧只係提供約莫咧係25% 嘅熱量嘅，比世衛嘅標準啊55到75%，又或者絕大部分國家建議嘅50% 左右咧，自然就低好多啦。如果我哋按照翻呢個熱量比例，又擺翻啲冷麵，放翻個蕎麥麵落去，睇下要幾多份量啦。嗱，份量咧當然就大大減少啦。通常咧就2-3箸麵左右啦，基本上就已經滿足咗咧我哋呢一餐裡面所需要嘅碳水化合物所需啦。我哋照樣咧放翻啲蔬菜食材落去先。剩低落嚟嘅75% 熱量咧，我哋大概40%咧就係嚟自呢個蛋白質啦。咁我哋就可以放啲雞胸落去啦。嗱，今次嗰個冷麵咧個主角咧，可能就真係變咗個雞胸啦。嗱，因為按照個比例嚟到計算咧，我哋可以放到接近係5安士嘅呢一個雞胸落去嘅。嗱，而醬汁方面咧，呢個脂肪嘅比例嘅代表啊，我哋計翻咧大概有3成半嘅熱量咧係嚟自脂肪，咁所以我哋放嘅份量咧都可以非常之咧係咁慷慨啊！咁呢度大概我哋計算咧個份量可以落到咧係接近6湯匙嘅呢一個芝麻醬落去。嗱，滿滿嘅芝麻醬應該大家咧冇投訴啦。呢一個咁樣嘅冷麵咧應該就唔會好乾或者好難入口啦。我哋咧照樣咧加翻少少裝飾落去先。嗱，呢一個咁樣嘅熱量比例咧，大家望落去會唔會咧好似睇翻我哋平日出街而家食一啲嘅冷麵嘅餐盒啦？佢哋咧大部分咧都好似做到呢一個份量比例咁樣樣嘅，係滿滿嘅呢個雞胸啦。無論係素食嘅版本，好似係豆腐或者用呢個肉食嘅雞胸版本咧，我哋見到嗰個蛋白質嘅比例咧都係佔咗咧整餐嘅一個主要嘅部分，而相對咧碳水化合物嘅成分咧就比較少一啲啦。冇留意到嘅就係咧，原來嗰啲醬汁咧本身都為我哋身體咧提供大量嘅熱量㗎。嗱，講到呢度咧，當然大家都睇得出啦，一餐嘅熱量分佈同埋一整日嘅熱量分佈咧，當然係會有差異嘅。不過咧，我哋喺視覺上啦，方便大家咧去比較嘅話咧，其實咧都有一定嘅代表性嘅喎。因為喺一個蕎麥麵嘅冷麵裏面咧，當中已經蘊含咗啦係碳水化合物比較豐富嘅穀類食材啦，我哋肉類嘅食材啦、蔬菜嘅食材啦，以至於咧係種子同埋油脂類嘅食材嘅，所以咧都可以咧約莫咁樣代表咗我哋一整日裡面嘅飲食變化嘅。嗱，而翻去咧，我哋最初所問嘅問題啦，相信大家應該都會有一定嘅答案。
案啦，就係世界上主要嘅醫療組織咧，基本上都冇話禁止我哋，叫我哋你哋唔好再食碳水化合物啦，又或者話碳水化合物咧食得越少越好嘅，只係咧越嚟越多嘅研究咧發現啦，我哋飲食裡面如果攝取過量嘅碳水化合物，特別係一啲精煉嘅碳水化合物咧，會導致到我哋咧熱量攝取過多啦，或者纖維攝取不足咧，令到我哋咧增加咗患上慢性病嘅風險啫。世界上的確有一種趨勢啦，碳水化合物咧佔飲食嘅佔比咧係越嚟越少嘅。講到尾咧，世衛所建議嘅每日啊55到75%嘅熱量係嚟自碳水化合物嘅建議，距今咧已經係有30年嘅歷史啦。今時今日仲用唔用得着咧？的確有啲商榷嘅。縱觀世界各地咧，其實咧都冇一啲醫療組織咧係要禁止我哋去進食碳水化合物嘅，甚至乎咧會為咗保障健康咧，制定一啲碳水化合物最低嘅飲食建議啊！我個人咧亦都唔建議咧大家係完全戒絕啊所有含有複合碳水化合物嘅食材嘅，否則咧我哋就要為咗咧戒絕碳水化合物啦，導致到嘅纖維量同埋多種維他命 B 嘅攝取不足咧，作額外嘅營養補充啦。當然啦，個體實質需要幾多碳水化合物咧，都係因人而異嘅。體重啦、年齡啦、運動量啦，以至於咧疾病因素都會咧影響我哋對碳水化合物嘅需求嘅。而用於咧一個整體人口群組嘅飲食建議本身咧就帶有一定嘅寬度同埋範圍嘅，而未必咧適用於咧喺整個人口群組當中獨立個體去使用嘅，亦都唔係一個硬生生嘅標準。作為營養師咧，我當然會建議啦。如果你想咧了解一下邊一種嘅飲食模式先係適合自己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去揾註冊營養師，又或者係家庭醫生傾一傾啦。等佢哋咧去了解一下你個人嘅體質啦、你嘅生活習慣，以至到咧疾病嘅狀況，從而咧去揾出一種比較科學化嘅飲食建議。嗱，講到最後啊，我都有興趣知道喎，其實大家嘅飲食習慣係似我哋台面咧邊一份嘅冷麵呢？係少肉多麵啦，抑或係多肉少麵呢？我都想知道嘅，大家咧不妨喺下邊咧留言分享。嗱，今日分享嘅信息係咁多，下次我哋有機會再傾過。